總之阿 C 用手揈啊！唔好，喂，等先，等先，戇鳩啊！等陣先，好似有啲嘢發生咗。做咩啊？係咪角球？等陣先，等先，等先，嚇！等先，等先，唔好睇啊！意粉啊！意粉佬啊！做乜手嘢啊？揈啊阿 C 做用。乜拍個波俾人啊？個籠戇鳩啊！個籠少少牛油。咁樣你從合理賽果只能夠講我哋睇波合理賽果，但係我覺得今場曼係踢得幾好嘅。收貨啊！收 OK 嘅貨收貨！如果唔係嗰球個籠派膠咧，係啊， 0-0，又係嗰一腳嘅啫。撚晒有冇機會射炒？爛啊！爛 B 費 B 費100%爛啊！認真 B 費輸得就好穩陣。全英超最穩陣。剪佢剪佢。佢唔射高波㗎。睇你重心去邊咯。係啊係啊。佢嘅射法就係。唔係佢好撚穩㗎，佢等你跳咗佢先射㗎。佢個跳步好撚屌㗎。火純青啊！係啊。有啊 Yes Yes。佢做咩啊？打飛機啊佢！佢從來唔射高波喎。佢打飛機啊！假球，假球。爽 confirm 咗假球。爽啊！佢從來唔射高波啊！先佢射得勁閪啊！屌！佢從來唔射高波㗎，師兄。佢炒波底啊，條傻西。佢黐咗線啊 ！B 費。唉，都係。都啱啊！屌佢個老母！喂，佢冇啊，殺梁少啊！佢係殺良，佢有心想殺你啊，梁少。佢出嚟殺梁少啊！黐鳩線㗎！全英超最穩陣，12碼去9成入，全英超最穩陣。喂！我屌我笑撚到仆街，必中啊！你必中啊！真係必中喎！識你講嗰兩句啊！維爾全英超最穩。一聽到呢啲朵咧，師兄啊，你咪都係閪鳩啊！閪到閪鳩，唔係呢啲都係閪鳩。係聽到你嘅祝福啊！屌你！講啊仆街！係咯，呢個位。黐人場都過唔到啊！屌！蘇寶蘇寶呢個位一定屌㗎啦，冇得鬥氣過嘅。唔到啊，師傅。等陣先。嚇！屌啊！唔係啊，好撚啊！哇！靚兩個撲有冇咁撚勁啊！靚個撲街呢球！蘇寶有冇咁撚勁啊！屌！蘇寶上次香港都入過一靚個撲街！佢幾型喎？呢個樣真係啊！有冇咁撚勁啊！屌！拉阿飛進都救唔到啊！呢個好撚貼，認真。其實呢，哇！哇屌！好撚貼，好撚貼。有唔 feel。係你哋再貼都好，都唔夠我同米斯。但係米師傅同梁少貼啲，我哋刺激好多。我哋最跳啊！我哋最刺激。米師傅。哎呀！屌梁少梁哥貼好輸都輸唔撚到。唔係認真，已經盡做㗎啦，米斯。米老師，你屌你反省下啦，米老師。米老師，再見啦！直唔直落？唔直落，點樣直落啊？屌！喂，直落其實係最理想。唔係啊，你揾點真啊？你唔係啊你揾日直播喺出邊食 Jollibee，我就喺屋企直播吃雞係啊，啊！你呢啲咧屎忽撞棍5點前有機會搞冇可能得掂。啊！有一樣嘢你知㗎，深夜多電腦。深夜都見到 AI，多廢場都計咧，多冇思想嘅。聽日個個翻工邊個？真係喎，禮拜日喎仲要。誒開學喎。米老師。係啊，喂，聽日開學開學見翻工。嚟啊！最佳時機。最佳時機嚟㗎先。你要贏係呢鋪㗎啦，講真。我隨時天光啊！呢電腦個位局啊！米老師，唔係啊，你唔係啊，你睇一鋪先。電腦局嚟㗎呢個。啊！係啊！我熱好似今季幾好。嗱，講真，理想暫時係咪你熱咧？第一啊？今季好似老三，後三同我亞係平區直進。我哋我冇辦法相信，我哋係冇咗孫興文，反而係冇咗光頭佬，好似 nerf 咗嘅其係啊，實。連個 coach 都冇埋，似乎已經解鎖咗。係啊，解咗首熱狗係咪？係啊，不過我發覺同我哋 friend 嗰啲都係 good 嘅，即係例如熱刺，我哋 friend 完之後，依家就 good 咗。下撚到啊！下撚到位！下撚到位！俾個靚嘅一鳩屌佢呀！爽啊！下撚手命，下撚，哇好撚高水喎你！點解易到咁啊？嘿，係要賭呢啲啊！一棍都高，一定唔係 no 高啦，戇鳩，唔使諗啊！屌你老味，400乘4.75，咁撚高水！哇！我笑撚咗啊！屌你！
點樣和啫？好啊！屌你老味！救我！夠啊，師傅！點和啊？先到呢隊閪波，哎呀，嚇撚死喎！ Let's fucking go. Let's fucking get it. 係咪？係咪？恭喜創哥激活球賽！乜撚嘢1比1啊？戇鳩啊！馬添，乜撚嘢1比1啊？黐孖筋啊！激活球賽喎，真係我屌啊！我同你哋講，賭球就係賭呢啲時間。屌你老跨味！撚到得㗎啦，定少少各位，少少波幅。師兄啊，我而家咪爭包尾啊嘛，都係玩緊閒錢啫。咁就係咁撚定咯。 18.5 S good 啊！各位，係 good try。我嘅命運。你6隻先爆喎，點會爆到6隻啊？冇可能啦！各位一齊叫，一齊叫。一齊幫你頂啊，唔係叫啊！梁總幫你頂住。師兄，你叫又有啦，梁師兄咪有咯！我屌，頂啊！要頂啊！你咁中意叫，幫你叫啦，叫又有先啊！幫你叫啦，冇辦法啦。而家幾多佢會撲街啊？ 19佢就撲街咯。即係但係佢而家係一夜破產㗎嘛。如果佢輸咗，咪一嘢破產咯。咁少少想睇啊！到底係要頂定係要叫我哋而家喂？頂定叫啊！梁總，你安排啦。唔係啊！到底要叫定係搞到好亂啊！頂！搣咗先。哇！佢睇住你嚟殺喎，睇撚住你嚟殺喎，佢係睇撚住你嚟食喎。喂，講真，12號係乜撚嘢事啊？聲啊！你又要失球㗎咯，屌你個閪！點解咁樣拆屌啊？點解戇撚鳩㗎？明明側邊可以識踢波㗎，黐撚實線㗎，咁撚多位你踢佢底佢明明線，可以邊界外球嘅。弱鳩字啊！佢有一盲撚咗你乜嘢整份啊？見面禮俾你先啦，梁總。佢好多 option。主邊有冇試啊？冇事應該有啊，有開到華啊，開到啊，開到啊，係咯，開到啊。哇好撚癲喎！頂啲嚟，你好撚誇張喎三隻頂到㗎，梁總。你好撚誇張喎！幫你頂住，幫你頂啲嚟啊！屌你越買越有，真係黐線喎！定啲嚟啦，梁總。鬥氣咗成晚。你定少少先，20分鐘3隻其實易頂嘅，其實易頂嘅。其實周時頂到嘅。真係啊！好撚鬼嘅呢度，周時你成日係咁導佢好撚正，定少少，梁少定少少先。喂，你咪撚笑啦！你咪撚笑啊喂，你咪撚笑啊因為喂飲咗酒啊你笑得嘛，好開心飲咗酒喎。係咁 high 㗎你食啦其，他嘢喎。飲咗 high 好 high 㗎剔咗啦。嘢啊！等陣先，唔係啩？ 1比1。 1比1好多角喎，正路會多角。 1比1。屌咯！真係撚笑。等先。嗱呢個位可能要識一識 check room 啦。真係喎，要識啊！呢個位要識一識 check room 啦，因為要嚟到最緊張嘅環節啦。好撚緊張啊！好撚緊張啊！我覺得係神18嘅，神18次。似㗎。哇！頂翻出嚟嘅，仲未完㗎，梁總你唔好咁撚頂得你唔好咁老定住啊，梁總。阿記想贏咧就會有角。收晒嗱。又頂到啦，又頂到一波啦！咪撚咁快啦！我快開，佢下下快開嚟。你定少少先啦。學比好撚緊火梁總，學比係緊火嘅，梁總。掉入去，遠處，角球收隊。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喂，啊！喂，呢個係卡斯道。What the fuck？卡斯道好撚誇喎呢球，世界波啊！黐咗線啊！真係要師傅直接射入去㗎啦！ 0比0直接收隊咯韋少，唔我都哭撚咗啊！哋係0比0真係唔使買。冇啊！車路士而家呢個勢幾好喎，再追車下一球2.23，260封殺落嚟。撚到喎！車路士而家個氣勢如虹啊！你 all in 啊？梗唔係啦，260，你黐咗線啦！咁就利入㗎咯戇鳩啊！大家，喎！多謝你位師傅。韋老師又俾咗明燈啊！
唉，屌你！係因為你你聽到個勢幾好呢啲咧，已經係哭撚咗啦。喂，哇！真係哇！嚇撚到撩包啊，咪先？差啲爭啲唔笑撩包啊！我屌！俾一俾後面，我屌啊！出波，急啊！真係占士啊！屌你！晒漏撚講真，唔係占士，你睇撚到佢好唔撚定㗎，佢踢中堅位，真係占士炸撚咗喎！屌，佢我咁樣會合。嗱，你而家仲有4000分，留10分啦，幫我。留咩10分啫？屌嚟啊！3999 no go， ！3999 3999 2.38倍就多喂，等先啦。乘以2.38。喂！你唔好咁慌唔啦！好再射啦！激活球賽，喂，仆街！逼喎 OK，左邊， ，K 個位自己嚟。中間安素，我數冇位射啦，射唔出啦！哇！啊！屌啊！係咪高啊？就係41號。冇所謂咪笑，有殺咪笑啦！記住，屌！41號咁撚勁嘅我屌啊！ Yes，記住喂，次兩次加加七七一定有好劇本，撚戇鳩喎！加七一定有劇本，唔使講嘢。聽你講。屌